喂，大家好啊！咁咧今日嚟到我哋惠州嘅家私廠，咁啊上嚟做乜嘢咧？就係嚟驗收一套咧喺香港麗景清麗苑嘅家私嘅。咁啊呢個單位啲家私已經做起晒㗎啦，咁啊全屋嘅家私一齊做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上嚟睇睇，究竟啲家私有冇啲乜嘢要執嘅、要改嘅。咁啊 make sure 全部冇問題啦，先至送去現場安裝。咁啊而家入去睇睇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咧啲家私其實都已經 ready 咗㗎啦。咁間廠咧知道我哋今日會上嚟驗貨嘅，咁所以咧就將啲家私其實已經現成砌咗出嚟。咁我哋今日上嚟嘅目的咧，就先要科一幅尺啦。咁我將啲圖紙同現場嘅實物對一對，有冇啲咩尺寸係要改要執嘅，咁啊盡快處理咗佢。咁第二嘅就係對埋啲物料啦，啲物料有冇用錯啦，用錯色啊，有冇啲譬如星盤嘅開窿 size 有冇要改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最尾睇埋啲燈啦，啲燈帶都裝咗㗎啦，啲電線燈帶火牛嘅問題啦，咁啊確保啲問題都解決晒啦，先至送落去香港㗎嘛，安裝嘅時候就會順利好多㗎啦。係啦，咁啊頭先同埋我哋同事阿 York 上嚟廠呢度咧，咁啊同現場嘅師傅夾咗，咁啊真係發現咗一啲問題嘅，咁啊無可避免㗎啦，咁所以咧就係今日目的就係要發現呢啲小問題咧，就喺送落香港之前全部同我執正晒，冇問題啦，先送落香港。咁啊大概咧應該過多1-2星期到啦，咁啊啲家私送晒落去，清麗苑亦都係大裝修嘅單位嚟㗎。咁啊到時成個單位完成晒咧，咁我會再拍片同大家介紹下嘅。好啦，咁啊到時再見啦，拜拜。